家好啊，又係我 Joey 啊，同大家今日落到嚟 downtown 嚟睇樓，睇呢個單位咧就係1+1嘅，係8樓啦。咁好啦，帶大家睇睇先。入到嚟咧就係見到淺色嘅櫥櫃啦，跟住咧，哇好開揚啊！呢個景咧就望到 CN Tower 嘅，大家見唔見到咧 CN Tower？好闊落，1+1 8樓，呢個尺寸咧就係535尺，呢個就係睡房啦。哇，大大嘅玻璃，唔使開燈都得。跟住隔離咧就係廁所啦。再帶大家嚟睇睇個釘先，個釘都幾大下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釘有埋燈啦。平時好多釘咧都冇燈嘅，咁呢個有埋燈嘅。你再望出去個廳，好開揚，廚房位。